咁點解人哋賣咁貴咧？係有原因嘅。佢唔係嗰種雪藏腩，同埋咧係肥瘦相間嘅片。因為通常我哋印象中嘅教堂咧都係好西式噶嘛，但係咧佢哋呢度咧就係中式嘅。用有紅牆綠瓦，好特別嘅情況就是這樣啦。其實並沒有我想象中咁誇張㗎嚇。即係如果我哋會幻想一個畫面，有好多人、好多小朋友唔舒服嚟到呢度跑出門口，喺門口鼓噪，又話冇得掛號如何如何。其實咧，而家掛號系統啊，各種咧都係好方便嘅，同埋呢個醫院係好多人的，好正常㗎咋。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而家8:17，非常之早啊嚇。咁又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影片㗎啦。咁啊，今日咧係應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咁我哋去絲書路拍攝嘅。咁啊，揾一條巷叫做永樂巷嚇。咁咧最初我揾呢條巷嘅時候係完全揾唔到嘅。咁啊，後尾上網再查過各方資料之後咧，原來發現其實仲喺度嘅。咁啊非常幸運啊嚇。咁啊，而家我又係未食早餐。我咧之前早幾年都早10年8年啦，曾經喺附近返過幾個月工。咁咧就有一間餐廳係唔錯嘅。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紫航路啦。咁啊，一直往前行就已經會去得到絲書路。至於鏡頭嘅右邊平衡住嘅咧，就係人民路。咁啊，呢度老城區啊，多好嘢食㗎啦。咁啊，絲書路、官祿路、人民路都太大啦。咁啊，有好多老字號餐廳，呢個係其中一個，但係咧都仲未夠。我想去嗰間做得耐啊，呢幾年裝修新起嘅啫嘛，係咪先？我好幸運嘅嚟啊！啱先我經過嗰間啊，其實都係本地人煮嚟嘅，就唔係講普通話嗰啲嘅。咁啊，其實可以試一個㗎嚇。至於我去嗰間咧，就喺前邊嘅，喺天橋底嘅，就係呢度行過去啦。咁呢度咧好多餐廳咧都換過幾手㗎啦。有啲又唔算話做得好好，譬如面前呢個咁咧，呢個都做得耐嘅，但係唔係我想食嗰啲啦。早餐拉腸粥、豆漿咁樣樣。啲小店我要去嘅咧就喺前邊，但係叫咩名啊？叫有食神麵家。咁啊，我決定食個牛腩麵，又或者牛腩粉啦之類嘅。對面街翻工嘅時候咧，不過嗰段時間好短，做咗幾個月嘅啫。咁啊，有時候中午食飯啦，都會過嚟呢度解決嘅。又或者過去光復路都會有。咁啊，呢度居多，因為呢度咧近地鐵站啊，係咁樣坐喺天橋底食㗎啦。好有風味嘅，同埋因為呢度咧近兒童醫院啊，應該係市兒童醫院啊，所以咧其實有時候幾火爆嘅。咁啊，叫嘢食先啦，1998年啊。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我要咗個牛腩麵嘅。咁啊，既然佢哋叫啲有食神麵家，梗係試下麵啦。咁事實上都係好食嘅。雲吞我唔食啊，我梗係中意食牛腩多啲。21蚊一份嗱，呢度寫住。咁佢冇分大中細嘅。與此同時咧，其實佢哋仲有好多嘢食嘅。有蒸飯啦，又有麵啦，早餐又有拉腸粉啦，咁啊都係一個小食店該有的東西啦。仲又會話哇，坐喺天橋底食掂唔掂啊？其實人哋係有餐廳內部的，只不過咧我冇坐入去嘅啫。原來呢邊咧仲有 TVB 睇嘅喎嚇，不過都係有線電視嚟嘅。麵啊好冇？因為坐喺天橋底啊，所以燈光有限。嗱，呢啲咧就係麵嘅本體，咁佢係用竹升麵嘅，然之後牛腩係用呢種碎腩嘅，就唔係話一嚿一嚿嗰種咧，嗰啲咧雪藏係好鬼硬嘅。同埋不得不提嘅就係咧，其實新聞都有講噶，唔係我作古仔，啲學校已經停課添，都幾嚴重啊！今次啲小朋友唔舒服，咁因為呢度咧係好近兒童醫院嘅。首先嗰個兒童醫院平時都係好多人㗎嚇。
就喺隔離嘅啫。所以呢度好多時候咧係都會有爸爸媽媽帶住啲小朋友過嚟睇醫生嘅。咁因為咧呢個兒童醫院咧通常咧我哋啲小朋友咧如果有事咧都係就近睇嘅啫，就唔會嚟到呢度嘅。通常嚟到呢度咧，第一可能係比較麻煩嘅，咁第二可能真係住喺呢度附近嘅居民咧，第三就係從外地嚟嘅，當地可能已經搞唔掂啦，過嚟呢度。廢話少講，我哋食嘢先。講呢個咧就係通常咧，我認為喺醫院附近啊，佢餐廳都係好火爆嘅，但係咧味道其實好一般，因為佢唔需要做得好好，已經咁好生意做，咁好做乜嘢啫？係咪？咁但係呢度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喺醫院附近得嚟，但係又幾好食嘅噃嚇。試下粉，試下麵先，又能夠滿足得到我對竹升麵咧嗰啲無理嘅要求啊，又要唔好咁韌咧，又唔要冇咁腍咯，佢都係可以嘅，韌咗啲啲咁多爽口嘅酸牛腩，佢哋呢度好食嘅。咁點解人哋賣咁貴咧？係有原因嘅。佢唔係嗰種雪藏腩，同埋咧係肥瘦相間嘅。譬如呢一件咁樣，呢種牛腩咧都會比較碎啊。但係咧，我認為呢種就最好食。哇！啱嗰嚿腍到不得之了。呢啲咪就係好食嘅牛腩啦，係咪？咁同埋佢仲有一條菜根嘅，試下啲湯啊，都有落少量嘅韭黃嘅。咁啊係，始終人哋咧1998年做到依家喎，就係蒸飯。其實我係好中意食蒸飯嘅人嚟嘅，只不過好食嘅並不太多，而且係越嚟越少。呢度應該都算其中一間，只不過冇理由朝頭早食蒸飯，應該都冇得蒸飯朝頭早。再嚟，仲有佢嘅牛三星都好好，只不過咧喺絲書路咧又有一間都好好咁，所以就冇揀到。湯底我稍嫌佢甜咗啲啲咁多，也就僅此而已。咁最精彩就係個牛腩啊，真係好腍炆得好好。湯底嘅話甜咗啲，再鹹翻啲好啊！呢啲人咧好難服侍，鹹又話人哋鹹，甜又話人哋甜。不過咧，朝頭早食碗咁嘅早餐都係唔錯嘅。咁啊，如果覺得貴咁啊，可以叫個啫腸粉，係啊，呢度都有啫腸粉都係好好食嘅。只不過咧就我覺得會油膩咗啲咧。一個人食嘅話，同老婆有佢同我分咧就好啲。我又食飽飽，大家睇上個點咧都係甜咗啲啊，再鹹翻少少好，又或者多咗啲甜味啦嚇，也就僅此而已。同埋咧呢度附近真係好多嗰啲兒科醫院嘅，喺呢度裏邊就有一間，喺呢度行翻出去外邊又有一間，唔係喺呢度行出去左邊呢度轉過嚟有一間，再繼續往前行都有一間。嗱，有時啲嘢係咁嘅。因為咧，始終都係省城啊。廣州的醫療水平咧，確實係比較高嘅。咁啊，譬如話對比佛山又或者深圳咁啦嚇，咁啊其實咧都係比較高嘅。譬如話咧，婦產科急診啊咁樣樣又有啦。咁啊，我哋咧會繼續往前行，可能會喺前邊轉左過去絲書路嘅。咁又或者我哋咧其實想去兒科醫院門口望下，即係我又唔係話製造新聞如何，因為官方都有講嘅嚇，係叫啲小朋友小心係真嘅。收音機啊嗰啲全部都係公立嘅媒體嚟嘅，都係呢排係比較嚴重啊。事實上係咁。不過咧都係嗰個醫院咧，嗰個應該叫婦兒中心醫院啊嚇，長年都係咁多人㗎啦。要講我哋繼續行，又或者先揾咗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啦。個觀眾講咧就永樂路啊，咁佢就冇講到係邊個門牌嘅，咁我會行晒成條街，因為咧永樂路不是太長的。我自己一個人食啊，如果翻到嚟要同親戚朋友小聚嘅話咧，對面匯宴飲早茶唔錯嘅，環境幾好啊。如果你揀得到個落地玻璃嗰個位咧，
就非常之妙啦。咁啊，再嚟仲喺呢度行過去就係回民飯店，又或者西門口地鐵站啦。咁同埋新開咗一間叫咩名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又係茶樓啊，平價嗰種咯。至於對面咧就美國銀行中心大廈，其實咧同銀行都冇乜關係㗎啦。佢哋而家主要係賣衫嘅。我話之前翻工喺呢度附近，其實就喺呢度上邊翻工賣男裝嘅，不過做咗好短時間啫。轉過嚟呢邊咧就係石安堂啊，大家睇下上邊嗰啲瓦片，因為通常我哋印象中嘅教堂咧都係好西式噶嘛，但係咧佢哋呢度咧就係中式嘅，有紅牆綠瓦，好特別嘅。次咧翻到去，譬如話中山大學，又或者東山口嗰啲建築物咁樣嘅紅牆綠瓦。再往前行呢度咧就係廣州市第24中學，不過咧有個消息就係咁嘅，唔知算唔算懷舊啦嚇？佢哋已經變成廣州市第4中學楓林學校。咁喺鏡頭嘅正前方咧，穿過校嘅操場一路過去咧，就已經係詩書路嚟嘅啦。我記得以前好似係喺詩書路的。就唔會喺人民路呢度開校門口嘅，咁啊叫楓林學校啦。係點解叫楓林學校咧都好嘅，因為咧人民路以前咧呢一部分係叫楓林路噶嘛。好啦，咁我哋係越嚟越近醫院啊。咁我啱先咪講過話咧，醫院附近咧特別多餐廳，因為佢哋患者啊或者爸爸媽媽陪小朋友嚟睇病咧，咁都要食飯㗎，係咪先？但係咧呢度咧就不是太多好嘢食啦。對面好似都仲有一兩間嘅，但係正如好似先頭我所講咧。佢哋即係啲生意嚟得咁容易咧，其實唔需要將咁多精力擺喺提高食物嘅質素上邊嘅，因為租金都不便宜的。譬如呢度又有真功夫啦，係咪？真功夫做咗好多年嘅，啲小朋友就喺度等結果啊，又或者係等掛咗號到號咁樣咯，食少少嘢，又或者好似呢啲咁樣賣下啲。飽肚嘅點心啊，咁小朋友好辛苦啊，因為咧我女都試過病咧，好正常嘅啫。有邊個小朋友未試過病咧？都係睇見佢咧好辛苦。咁再嚟呢度咧，除咗醫院以外咧，仲有好多眼鏡嘅鋪頭批發鋪頭。之前亦都講過啦，大多數咧華南地區都係喺度發外加工，做完跟住發出去嘅啫。情況就是這樣啦。其實並沒有我想象中咁誇張㗎嚇。即係如果我哋會幻想一個畫面，就好多人好多小朋友唔舒服嚟到呢度跑出門口，喺門口鼓噪，又話冇得掛號如何如何。其實咧而家掛號系統啊各種咧都係好方便嘅，同埋呢個醫院係好多人的，好正常㗎咋。咁反而咧就上邊麥當勞就緊張得多咯。就係呢個麥當勞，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過呢個麥當勞？我記得曾經有一次夜晚黑嚟人民路直播咧，都係上過去嘅。咁好多爸爸媽媽咧陪啲小朋友嚟睇病，咁咪上去麥當勞打下躉咯。隔離又有好多便利店啊、麵包鋪嘅。咁至於我咧就真係要去揾觀眾曾經住過地方，就喺前邊轉左，應該喺官麥路嗰度轉過去就永綠。觀眾留言係永綠街，其實係叫永綠新街嘅啦，而家。咁喺呢個藍色嗰個點點隔離咧，就係我先頭經過嘅婦兒中心醫院啦。咁我會繼續往呢邊行嘅，經過詩書路咁最去得到永綠新街嘅啦。我而家行緊嘅咧就係官綠路，咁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一間都唔知算唔算網紅嘅餐廳啦嚇，就係食豬潤燒賣嘅官綠茶居。
咁好多人都話佢好網紅，但係咧，與此同時又有好多叔叔阿姨啊、長者去飲早茶嘅，係比較得意。一間俾嗰啲叔叔阿姨啊、長者啊，朝頭早飲茶飲到大到旺晒嘅，變成網紅茶居、飯店啊、茶樓嘅一個地方。咁如果作為遊客嘅話，我覺得都可以一試嘅。咁啱你又經過呢度附近豬潤燒賣喎，但係咧就一定要早啦。同埋而家望埋去，哎呀，好似唔係好多人，可能嗰陣熱度過咗喎。然之後佢哋嘅燒臘都係好出名嘅，好受歡迎嘅。至於我咧就繼續往前行，咁咧就去得到。又或者喺呢度穿過去，然後我哋行絲書路啦，不如。絲書路，我估會唔會喺前邊嗰個門口入得到去咧？呢度就係絲書路啦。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係以前廣州日報啊，佢哋報社嘅位置啦。咁啊，然之後而家已經變成登報紙啊！呢陣時候已經租咗出去做嗰啲快遞公司嗰啲物流配送站咯。作永樂新街就係呢度啦。可能觀眾講嘅時候講到永樂街，我就揾唔到啦。咁啊，就係呢度，咦咁樣啫噃嚇？應該我記得仲有其他路嘅，唔止咁短嘅。永樂新街都係民國風建築物，都係咁樣樣，但係肯定係會有翻新過嘅。同埋呢條內街都算闊，因為始終呢度係仲係越秀區嚟㗎，唔係荔灣區嚟㗎。3到4層高啊，有啲係有木製嘅窗戶嘅，尤其咧越靠後咧先至越殘舊。有啲係咁嘅，去到嗱仲木樓梯添，真係犀利。有啲咧又好新淨嘅喎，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可能5層樓高新起嘅。但係我印象中永樂新街唔止咁短嘅喎，不過唔好理佢啦，既然都嚟到，係咪？咁呢度8號係有人住嘅，但係有啲就冇嘅，好似呢度10號已經係冇人住嘅啦。咁仲埋係石米嘅外牆咯，重新翻新過嘅，好多都係有掛住衫。入住率應該都算高，因為始終咧呢度近方便行出去嘅地方啊，近市中心啊，因為呢度就係市中心。咁同埋對面先得意喎，唔知大家睇唔睇到？睇下我有冇認錯先，應該係一個粵劇名伶嘅舊居，但係被拆除嘅一個地方嚟嘅，應該係啦，冇錯啦，就係薛覺先啊，以前嘅舊居嚟嘅。睇下我有冇認錯啊？意思認錯，唔係呢度，係隔離街先啱。繼續往前行，憑印象應該就係我哋先頭睇到嘅咁多啦。咁喺呢度附近啊，好多呢啲快遞站啦。前邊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呢個以前廣州日報報社嘅位置，而家變咗物流配送站。再嚟，如果大家咧身體好嘅話咧，尿酸係正常嘅咧，強烈建議大家嚟呢度試下嚇，容易發啊！食牛三星湯，呢度係老字號之中數一數二嘅啦，都有1、2間好過佢哋啦嚇。再嚟仲有件事咧，好得意啊，因為我做會計我就知，越秀區嘅稅所咧分咗幾個地方嘅，咁喺交易廣場即係紀念堂上邊嗰個稅所咧，好大好舒服好企理嘅。咁但係唔知點解究竟係拆啊、裝修啊、搬遷啊、逼遷啊還是點啦？冇話證實啦。咁咧就所有越秀區辦稅嗰啲咧就過晒嚟呢度。講緊係以前仲未有通辦業務，即是話唔同區域交到申報表嘅時候咧。當時我係負責越秀區嘅一個企業噶嘛，咁然之後咧就係嚟呢度噶啦，對呢度咧就非常之熟悉。點解食牛三星湯講得起咧？其實就當時經常會去食嘅，就係呢度啦。睇怕會變得好繁忙啊！曾經有一段時間，佢係冷清咗好多嘅，有少少想雕空咁，淨係有啲稽查嗰度喺度辦公嘅啫。不過而家咧又竟然用翻起佢。可能各位觀眾都唔係好知我講咩，係因為會計先至係我專業，我負責嘅就係去同稅所嗰啲打交道㗎啦，係。
漫無目的咁行下啦。我想過去往西華路嗰個方向，不過呢度過去好似又遠咗啲喎。慢慢行下先啦嚇，因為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其實已經揾到㗎啦。係啦，前邊呢度咧就係、大德路啦嚇。咁咧喺呢度附近啊，亦都有另外一個地方咧食羊肉煲係好出名嘅。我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絲書路咧，咁我哋就行到嚟呢度啦。繼續行，好似已經唔係絲書路嘅啦。但係至於面前呢度咧就大德路，喺右邊呢度轉過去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應該係下九路吧。冇錯，呢度就係天成路啦。因為咧唔係我特別醒，而係呢度有塊路牌寫住的。咁天成路咧，通常我哋會想起什麼咧？就係狀元坊啊！唔知有冇機會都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先去咗百家熟食店先啦。喺呢度附近都講過幾次嘅啦。其實同大家係好多嗰啲印刷同埋紙嘅鋪頭㗎，批發嘅鋪頭㗎。咁啊，人民路周邊呢度附近咧，大多數都係一啲批發嘅地方嚟嘅，一應俱全，不一一細數了。太多啦，起碼5、6、7種都有啊！之前我同老婆去水果批發市場嗰度，亦都講到一句説話，就係廣州咧其實係一個大嘅批發市場。雖然你話唔夠義烏嗰啲咁遠近聞名，但係如果講到種類、專業性、各種便利啊、價錢平嘅咧，其實廣州係好勁嘅，係啊，種類又夠多，服裝啊、鞋啊，一應俱全，紙都有，膠紙袋又有，太多啦！繼續往前行，轉左就可以去到百家熟食店，咁又係廣州嚟到秋冬時節最熱鬧嘅一個地方啦，就喺前邊，前邊就係大新路。咁呢度咧，如果要去翻公園前附近，如果你識行嘅咧，其實都還可以啦，起碼個方向係啱嘅咯，嚇。行完條大新路出翻去咧，就已經係起義路。起義路咧過去穿過大南路就可以到北京路，不過前提係你識路先得啦。先頭提及嘅百家熟食店咧，就喺前邊呢個位置啦。咁佢哋好巴閉㗎，一年咧淨係做幾個月生意嘅啫，即係冬天啦嚇。咁依家應該就已經係開咗門啦。唔係呢個時間就肯定唔開門，但係咧到傍晚時段啦，喜歡食呢度喜歡食羊腩煲嘅就應該嚟呢度啦。金牌羊腩始創於1992，同埋晚上5點半至凌晨2點就喺呢度啦。咁點樣判斷佢有冇開門咧？你睇下佢有冇執翻靚呢個位置就知道㗎啦。執得都幾整齊，應該係已經開咗門，應該冇乜理由未開啦嚇。而家個個都食羊肉㗎啦。據說咧坐晒喺後巷咁食㗎喎，我就未有幸見過啦，唔知有冇機會下次同老婆過嚟試下。咁平靜嘅路咧，到夜晚黑就會變得好熱鬧，就係因為一種美食。所以咧，廣州人咧係好喜歡飲食嘅。其實有一部分當然係欣賞美食啦。其實咧，最主要廣州天氣不是太寒冷咁係可以會有好多宵夜檔。因為如果你考慮下去到北方咁樣咧。食宵夜咧係會有生命危險啊！因為點解咧？經常我哋都會睇見新聞講就話嗰啲人飲咗酒，因為飲咗酒，北方凍飲酒好正常嘅。飲咗酒之後咧，暈醉咗喺條路度瞓着咗，因為落雪就掛柴噶嘛。係真係會有，至於我哋廣州就好少聽到咧飲醉酒揸車俾人拉咗，就聽得多啫嚇。所以咧，廣州係好多宵夜檔。至於我咧，就因為真係識得不是太多，好少同老婆出嚟。尤其咧，以前會經常同朋友去宵夜嘅。好彩嗰陣都仲識幾間嘅。如果唔係嘅話咧，都冇乜嘢好講啊。依家我哋經過狀元坊，翻去人民路，而家行緊嘅位置就係天成路啦。每一次行過，我都要講下呢間屋嘅。好勁嘅喎，因為天成路咧以前有廣州一個大家族喺度住嘅，姓伍㗎。我有一個朋友，有同學佢又係姓伍，佢又係住天成路嘅。究竟係咪嗰個家族咧？咁我梗係唔知啊。
然之後佢而家已經移居咗去美國啦，好多年啦，好似初中畢業嘅時候就已經走咗㗎啦。今日天成路就變成好多呢啲袋嘅批發鋪頭啦，又或者印袋嘅地方啦。咁狀元坊大概喺前邊嗰個位行入去嘅，好隱蔽嘅嚇。咁啊，狀元坊就肯定係冇以前咁熱鬧㗎啦，亦都係好正常嘅。以前因為佢熱鬧咧，都係用一啲平房改造啊，消防唔過關，咁啊所以冇辦法啦。因為咧人太多，人流控制唔到，係好麻煩一件事情嚟㗎嘛。咁啊，再加埋網購呢件事情咧，冇人上網，唔係冇人唔上網買文具，都可以咁講啦嚇。所以依家咧就變成一啲倉庫。其實如果淨係講話消防安全的話，其實作為倉庫又或者好似以前咁咧，賣嗰啲文具啊，其實差唔多就不過因為當時人太多啦，會唔安全噶嘛。咁當時咧，全部呢啲鋪頭啊，都係賣文具啊，又或者賣下嗰啲明星嘅畫啊咁樣嘅咯。咁啊時至今日就變成老人家打麻雀嘅地方啦。這個菜嚟。我正前方一路行翻出嚟咧，就已經人民路，因為狀元坊呢度不是太長。今日咧，我係想行下升平新街。我好記得有一次，有一位觀眾啊，佢話佢細個曾經喺度住過，當時我都揾唔到㗎。咁啊，直播嚟㗎，當時係一路揾，慢慢就揾到。觀眾嘅指引之下啦，應該我記得好似係呢間屋，應該係前邊少少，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啊喺呢度行翻出去，應該係大德路啊，定大新路我都唔係好記得。喺前邊轉左出翻去，又可以去翻人民路。咁啊，越秀區啲路咧就唔似翻到去荔灣區，其實幾闊落嘅，大家睇下嚇。荔灣區嗰啲咧係真係幾難行，同埋會更彎彎曲曲。越秀呢邊咧就會更直嘅，你係可以望到盡頭。行翻出去邊度？荔灣嗰啲點解容易蕩失路？就係因為佢好多都係彎彎曲曲，你睇唔到盡頭喺邊。咁好似我哋呢啲咧大概方位記得嘅人咧，咁就好容易蕩失路。反而唔識路嗰啲咧就冇事喎。我記得好似係呢度當時仲裝修中嘅，依家整好咗啦喎，23號。又會問，如果真係好想去嗰個百家熟食店食嘢，咁點辦呢？其實最近嘅地鐵站呢係一德路，呢度有寫住啦，一德路 B 出口或者 A 出口出嚟，一路往北行，咁咧你就會去見得到百家熟食店㗎啦。咁至於我呢，依家就喺呢度，其實即是話喺呢度往右轉翻過去呢，就係百家熟食店啦。咁啊，同埋對面我一路都氹緊個老婆嚟。佢又話：都未聽過嘅，咁我係真係唔明白，點解佢未聽過？人哋嗰度寫住1983年，好多年啦，做咗彬彬酒家，係咪寫住噶嘛？過去睇下，都係食咩嘅咧？都係食啲粵菜咧。依家就適時做翻啲羊腩煲咯，同埋哇，琴晚飲到依家都仲有啲啤酒樽喎，真係好中意飲啊嚇！咁啊，呢幾日暖翻好多，飲啤酒都可以嘅，羊靴煲都有啊。紅燒兔煲啦，乾壁兔煲啦。嗱，如果中意食啲撩楞嘢嘅咧，嚟呢度除咗個招牌以外咧，即係換咗個咁樣嘅，一切都係好老字號咁嘅感覺嘅。哇，飲翻2杯幾好嘅。喺呢度附近咧，就講到老字號嘅餐廳啊、食店咧，就只有呢2家啦。仲勁喎，仲有個叫銀泉桑拿添，不過真係冇做好耐㗎啦。咁細個門面嘅喎，桑拿喎封咗咧。
話咁快，我哋又翻到嚟人民路啦。咁我一路會往北行嘅，呢度咧就已經係人民南路，但係又好靠近人民中路嘅。如果繼續往左邊鏡頭左邊過去咧，就會去到元江西路，即是話大鐘樓嗰度嘅。要翻到嚟呢邊附近遊玩，又想品嚐一啲地道嘅美食嘅話，我嘅推薦係咁嘅。一德路地鐵站出嚟，如果時間早嘅，梗係去石室睇下先啦。睇完之後，跟住就往北行，咁啊就去啱先我講嗰兩間咧，食個羊腩煲。咁啊百家熟食店就夏天你又唔使擺落你嘅計劃裏邊噶啦。咁如果唔擺落計劃裏邊，你可以過去賓賓菜館啊，好似係酒家嗰度食嘅。食完之後，好似我啱先咁行翻過嚟，你就唔好往北行，往南行。咁啊行過去省總碼頭，係咪省總碼頭？西堤碼頭嗰度，咁啊睇下大鐘樓，睇完啦，咁就 very good 啦，係咪先？咁啊時間又充裕，游刃有餘得嚟，又唔會話好緊迫。游刃有餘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你突然間覺得我唔想去嗰度，我唔想去睇鐘樓又得。你去到個餐廳太多人，你去揀個第二個又得。甚至乎你話我唔要睇鐘樓啊，係都要睇上下角，喺呢度過去就係啦。咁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大概10分鐘到啦。咁就已經應該係上九路喎，我成日唔係好記得。但係咧就唔近第十甫路嘅，第十甫路再遠啲嘅嚇。咁啊，但係第十甫路嗰度咧就係更為熱鬧的。如果去到夏天咧，呢度亦都唔需要擔心，因為附近騎樓啊，大家睇見啦，係非常之多嘅。同埋仲有一個事情係咁嘅，咁話説大家都知道我屋企住喺友誼商店附近㗎啦。我個女出世嗰陣啊，大概10年8年前到啦嚇，都唔止係12、13年前，當時係好多外國人喺嗰度嘅。咁啊，因為有酒吧啊，佢哋嚟經商啊，咁啊，呢種情景就真係見好耐都未見過。但係我琴晚翻到屋企附近嘅時候，哇，見到超級多嘅外國人。咁白人唔多嘅，都係東南亞人士啊，又或者非裔人士居多。咁但係最起碼有啊。咁啊，因為廣州咧係一個靠外貿嘅城市嚟嘅，淨係糖水滾糖魚唔掂啊！交易會有生意做咗之後咧賣出去，咁啊經濟應該係會恢復得比較快嘅。而且咧喺地鐵裏邊啊，亦都見到會有好多非裔人士咧，因為眾所周知，我屋企附近咧係好近小北路嘅，真係多翻好多。咁啊，起碼有生意做好過冇生意做啦。繼續往前行，咁啊，而家我行緊嘅就係已經係人民路嚟㗎啦。人民路正如先頭所講啊，好多呢啲眼鏡批發，直頭叫高登眼鏡添啊，飛越眼鏡啊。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右邊啊，平衡住就係先頭我提及過嘅絲書路咯。就係呢度過去咯。再往前少少呢個位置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兒童醫院附近。對於遊客嚟講咧，應該好少會涉獵到呢個區域㗎啦。大家就係夜晚黑去大鐘樓嗰度咧，好靚嘅。就算你唔珠江夜遊都好啊。去睇下鐘樓，睇下人哋喺現場唱歌，咁都好開心。係啊，會有好多業餘歌手咧，其實佢哋都好專業嘅。咁啊喺長堤邊擺個咪咁，擺個音箱咁喺度唱歌嘅，有啲都幾好聽嘅，啱咪打賞下咯，幾好嘅。咁當然啦，參差不齊啦，比較有啲唱得好，有啲唱得差啲，都係咁噶啦嚇。如果咧話我而家行緊呢度大多數都係賣眼鏡商業區批發嘅地方，喺呢度行過去就長壽東路啦。咁啊，我亦都唔需要再同大家介紹長壽東路有咩好玩啊。老城區的感覺，堅記麵店啦，就喺呢度行過去㗎啦。咁啊，你又可以堅記麵店食飽之後過去上下九行下啦。又可以過嚟呢度買副眼鏡啦。其實呢度上次已經經過㗎啦。記得以前咧呢個位置我唔記得係
應該肯德基嚟嘅嚇，KFC 啊，咁啊成日同老婆拍拖咧，都係約住喺呢度食少少嘢，又或者嗰陣冇錢啊唔食嘅，係啊，坐就走嗰種咧。咁然之後就去上下九行街咯嚇。如果去上下九行街咧，我哋通常都會喺呢度約定嘅。一個事情就係喺呢度附近嘅酒店好嗰啲啊，我講其實並不多啊，所以我嘅建議都係住翻喺6號線周邊啦，即係華大酒店啦嚇，又或者住翻去北京路北京路地鐵站出嚟嗰度。上星期介紹過嘅嗰個我講孖吉嗰個啡酒店咧，400幾蚊嗰個咧，咁啊然之後坐6號線過到一德路。咁樣開始你嘅旅程咯。咁我哋繼續往北方向行啦，人民中路啊，呢度已經係逐漸遠離咗嗰啲兒童醫院之後咧，小朋友啊見得越嚟越少啦。先頭經過嗰啲餐廳門口咧，哇！真係超級多，個小朋友咧都好似打敗仗咁啊！又或者貼住個額頭啦。如果大家翻到嚟上下九呢邊咧，玩到厭玩到夠啦，咁又唔怕行，我有啲識路嘅前提之下嚇，即係睇得我啲片夠多咧，咁你繼續可以行過去西華路嘅。咁西華路又係有幾精彩，我諗都唔使我多解釋啦，係咪？如果行咧就可能需要啲時間啊，喺呢度一直行，起碼都仲要10零分鐘先到得到，而且咧只不過係西華路靠近人民路嗰個入口嚟。西華路最精彩嗰部分咧，仲係好遠嘅，所以我唔建議大家行咯。咁睇大家喜歡啦。如果大家中意慢慢行啊，睇下廣州嘅街景嘅話，咁也不妨嘅。嚟到呢度應該係龍津東路嘅位置啊，因為右邊呢度過去就已經係惠福路、龍津東路、人民路同埋呢邊係龍津東路。咁喺呢度咧，前邊少少呢度行過去，又有一個餐廳好出名㗎啦。就係向群的總店啊，就喺前邊嘅啫。呢度一轉過去就到㗎啦。咁我哋唔過去啊，大家知道具體位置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係你話要講到交通工具嘅話，其實不是太方便咯。附近地鐵站都係要翻去西門口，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都要10幾分鐘嘅。好啦，人民路呢度咧，大多數都係騎樓啊，有一半係騎樓，有一半咧就已經拆咗，即係對面啦嚇。呢邊咧就全部。一行一行都係騎樓，大家睇我行咗咁耐都仲係騎樓，就知道啦。夏天舒服啲咯，冇咁熱啦，又唔會落雨揼濕身啦。如果大家對於向群嗰啲葱油雞不是太喜歡，要食宵夜美食嘅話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孖記士多，咁眾說紛紜又話佢有好多唔同嘅分支，咁但係食個氛圍嘅啫嚇，就係咁啦，坐得幾舒服㗎嚇，價錢貴唔貴還可以啦，嗱佢寫晒喺門口啦，係咪？分量唔係好大，有個小問題就係。我認為氛圍就極好啦，佢細碟，可以試多幾款，價錢又唔係好貴，我係好中意咁樣嘅。但係如果你話講到食海鮮就貴啲啦，但係佢哋最好食嘅又係海鮮，好奇怪。沿住呢度繼續往前行，就係我先頭提及嘅
美國銀行中心啦。咁啊前邊咧就係先頭影片開始嘅時候講到飲茶嗰部分。至於啱啱我哋開始話食天橋底牛腩粉嘅咧，就喺呢個位置過去，前少少轉右就到得到㗎啦，好方便㗎咋。對面咧就係先頭我一拍完片所講廣州市第24中學，應該係呢個位置，即係冇咗嗰度咧。其實喺對面平衡住嘅咧，就已經係詩書路嚟㗎啦。咁啊，只不過我冇行勻成條詩書路，而行咗人民路咁解嘅啫。不過我覺得人民路咧係會多啲嘢睇嘅。金大福賣咩？賣茶葉嘅，又或者牛雜檔，聞落有幾香喎。唏噓我都係到今日先知，24中學咧，我記得曾經有一段時間係3中㗎，點解無端端又變咗廣州市第4中學嘅？我真係拗晒頭啦。因為點解咧？我以前小學畢業啊，一輩咧小學畢業，除非你係勁叻、超叻嗰啲，即係全班冇3個嗰種咧，嗰啲就可以去到啲更好學校，或者你選擇學校唔係學校選擇你。但係好似我哋啲咁平庸嘅，又或者叫做差啦，我係屬於平庸嗰種啦嚇。佢就叫做 random 咁樣派位嘅嚇，random 就係隨機地派位。咁我其中一個選項咧就係嚟呢間學校嚟嘅啦。咁啊班裏邊都有不少同學，要好嘅同學啊，都係嚟咗呢度㗎。咁啊有啲情懷咁樣啦嚇。就係對面啊啲同學仔而家喺度上緊體育課喎，應該係嚇開緊咪喎。至於隔離就係先頭我提及嘅紅牆綠瓦的石安堂啦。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先頭講過嘅飲茶嘅地方啦嚇，宴會幾好㗎，比較都唔算話勁平嗰種嘅。早茶7點半開始有得食。到嚟呢度附近咧飲茶嘅地方又多翻好多，又有回民飯店啦，又有我而家身後邊呢個。往前行轉左又有上星期同老婆去過嘅稻香啦。仲有啲咩？都仲有好多啊，因為我數唔出咁解嘅啫。嗱，又或者喺呢個方向行翻過去光孝路，應該係海珠北路嗰個位置咧嘅樂陶軒咧，即係5節茶樓嗰度，幾好啊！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我悶沉沉又講咗一集。咁如果各位觀眾想好似呢位觀眾咁有我想幫你揾嘅地方嘅話，喺我任何一條影片留言，我會盡快滿足你㗎啦。咁share 影片又或者幫我點個like，下集見，拜拜。